Hello，又係我啤梨啊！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去另外一個網站 Toleba.net 嗰度夾下緊鬼啦，Pokemon 嘅緊鬼，咁係 mini 嚟嘅，咁佢有3款唔同噶啦，咁睇下夾唔夾到呢隻細啲噶啦。我發現咧對比之下咧，喺 Toleba.net 嗰度夾細嘅公仔咧，會容易過喺 Akiba Catcher 夾細公仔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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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倍。嗱，而家我有少少，因為我同時兩個進行中啊，所以就係咯。咁同時喺 Akiba Catcher 夾緊細嘅緊鬼，咁我睇下比較下邊個容易夾啲啦。咁我發現 Toleba 咧真係好夾好多咯。因為佢而家咧係有四碌棍喺度啦，咁你每次都要即係盡量就住佢，咁你翻一翻佢，咁佢就跌去另外一個棍嗰度，跟住你猛撳咁樣推佢咧，佢就會好容易跌落去噶啦。係咯，咁 Akiba 你一陣後尾嗰段咧就會見到我幾咁辛苦夾其餘嗰兩隻啦。而家我都睇下，差唔多再用多我諗2-3次啦，我就夾完呢隻瞓緊覺嘅緊鬼啊，Gengar。嗱，咁樣樣即係猛咁推佢去另外一個嗰個位嗰度咯，嗰個 gap 嗰度，咁就可以令到佢跌落去啦。我諗呢個 size 都有一個拳頭咁大嘅呢個緊鬼，佢另外出咗一隻更加大嘅緊鬼㗎，咁我睇下幾時再夾嗰隻大㗎啦。哎呀，翻轉頭添，所以我諗喺 Toleba.net 咧，你要夾咧，你要就住佢咯，所以而家咧你要就住佢夾佢後邊嗰部分，所以先可以稱到佢。先可以反到佢轉去另外嗰邊。要睇即係咯，要夾去後邊嗰部分，跟住希望佢可以反轉佢咯。嗱，咁樣樣反咯，慢慢咁樣反就反到去啦。而家差唔多夾多一次啦，我諗希望 OK 啦。其實 Pokemon 我行咗好耐㗎啦，希望可以夾晒3款去啦。呢次每次要1600個 TP 嘅喺 Toleba 嗰度，咁差唔多都要10零蚊一次啦，都係差唔多。有4個人等住執雞咯，但我唔會俾佢哋執雞嘅。Yes，搞掂，係咪好容易呢？我覺得好容易咯。而家就到Akiba Catcher，翻去 Akiba Catcher 睇下夾唔夾到先。好啦，到 Akiba Catcher 啦，咁咧我覺得呢個設計咧有少少困難啊。佢因為唔係用一條條巴咁嘅形式嘅，咁佢咧就係放咗喺平面啦。同埋咧睇下先，係咯，個夾咧佢係唔喐㗎，你跌落去嗰陣時咧佢係唔放開咯，所以睇下得唔得啦。而家個策略係唯有慢慢移佢去右手邊啦，因為你睇下個夾唔喐㗎，但係佢升翻上嚟嗰陣時咧，又喐得個幅度又好大，所以都係 Toleba.net 嗰個會容易夾好多咯，嗰個緊鬼。哇！真係好難，好難啊！呢個每次要1200個 MP，所以希望我諗15次之內完成啦，因為我唔想俾人執雞啊！你見啦，而家呢個 Akiba Catcher 咧，你如果係用正在玩緊咧，你唔知有幾多個人等緊㗎，所以咧，我如果一放棄咧，後邊嗰個人咧肯定會夾咗我呢個公仔，但係咧，咦，其實我唔知呢個公仔係咩樣嘅喎，希望唔好係笑樣啦，所以如果唔係我夾咗兩個一樣咁啊，好無奈啦。
我諗佢係一個我諗佢係另外嗰個款啦。佢低咗，佢擲住咗，我淨係見到佢背脊。哇！點啊，真係好難夾啊！我真係一啲都好似蝸牛咁樣褪佢出去先得咯。而家我要快鏡播咗呢一段佢，因為實在試咗好多次都仲係唔喐咁，我但係又冇理由放棄噶嘛。點算呢？唯有繼續啦，希望佢快啲跌落去啦。咦？工作人員 OK，忍唔住幫咗我一幫。哎呀，幫我企穩咗，但係呢都係唔得。而家我試下睇下推佢向前面睇下跌唔跌。哎呀，爭少少，希望再嚟多一次啦，推佢前邊啦。Yes，搞掂。哇！呢一個 Gengar 真係好辛苦先攞到㗎，仲要咁細隻。嗨，又到啤梨時間啦。係開箱時間啦。咁咧最近咧就抽咗個緊鬼啦 Pokemon 嘅 Gengar 啦。咁咧今日咧就送咗貨嚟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喺Toleba.net 嗰度咧都夾中咗一個mini 嘅緊鬼嘅，但係咧 Toleba 咧佢寄空運嗰陣有啲問題啦，我諗係 delay 啦，所以咧好多人咧抄喺 Toleba.net 嗰度咧夾中咗公仔咧都要等好耐先可以收到，所以咧我就收咗Akipa Catcher 寄嚟嗰兩隻嘅 mini Gengar 啦。咁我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我喺 Akipa Catcher 咧就係夾到呢兩隻嘅，係咪好得意咧？我覺得我諗，但係咧最得意嗰隻咧都係瞓覺嗰隻，但係咧我就喺 Toleba.net 嗰度夾中嘅，所以咧就有排我諗先會收到啊，所以我開箱開住呢兩隻先啦，睇下都有成隻手咁大㗎。呢個係呢個唔知咩樣嚟嘅，係咯，個 series 係 I love Gengar。呢隻同埋呢隻笑口嘅，係咯，就係得呢兩隻咋。跟住咧，其實咧俾我執雞咧執到呢隻，我唔知咩嚟㗎。其實我冇睇過呢個，我諗係一個類似日劇咁嘅主角啦。我諗佢後邊咧係可以俾你放八達通啊，或者咩卡啊，俾你嘟啊，咁樣樣擺你掛喺個掛喺個背囊嗰度咯。係呢個唔知大家有冇睇咧？呢個唔知咩日劇嚟嘅。咁樣樣都幾可愛嘅，但係我諗我唔會用到啦。呢三隻啦，今日就開箱開，好得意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